Hello，大家好，我係曉晴。如果你想使20萬出頭喺惠州買到一套一線無敵山景嘅兩房單位，咁呢條視頻咧一定唔好錯過啦。今期咧就去到新南區嘅北區咧，介紹一套高樓層、質素非常靚仔嘅山景兩房單位嚇，67方嘅26樓嘅高度，帶埋一啲簡單嘅家私啦。最重要咧就係比較安靜咯，同埋佢嘅景觀咧係非常無敵嘅。咁咧新南區嗰個社區嘅話，基本上樓下嘅一個京橋巴士啦，包括我哋嘅配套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嚇，25蚊70分鐘高速直達到我哋嘅一個羅湖口岸、蓮塘口岸、福田口岸都係 OK 嘅。樓下咧仲有268同埋202嘅公交車可以直達到大亞灣嘅，同埋咧下邊嘅一個便利店啊、生活配套啊、業主食堂咧，基本咧都係可以滿足晒我哋嘅需求噶啦。OK 啦，而家咧跟住曉晴咧，直住去睇下呢層單位。而家曉晴嚟到呢層單位樓上啦，層高咧係26樓嘅高度嚇。首先咧，哇呢個景觀咧真係驚喜啊！買呢套樓咧最重要就係佢呢度景觀啦，因為咧屬於一個2號樓呢個位置啦。咁新南區北區呢邊咧1、2號樓咧都係屬於一個邊位嚇，所以咧望出去嘅景觀咧係比較開闊嘅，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嘅一個山景啦，同埋樓下一個田園景觀嘅。咁呢一條路咧一直過去咧就係半海環山啦。咁有時候咧都可以去嗰邊露營嚇，都係唔收費嘅。咁咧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3期啦，我哋我哋嘅一個海鮮綜合市場啊、萬田超市啊、商業街啊，就係嗰邊噶啦。再往我哋嘅石化地道嗰度去咧，就係銀富市場噶啦。所以咧呢個位置咧，我哋坐穿梭巴士出去咧，都大概坐車可能就係7-8分鐘啦，差唔多。如果你長住嘅話，買個電雞車都係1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達噶啦嚇。咁目前呢個單位咧，西南向嘅景觀啦，採光咧都係好光猛嘅，打開門嚟可以做得到一個南北對流嘅狀態啊。67方嘅2房2廳，帶埋雙露台嘅設計。呢個露台咧，到時候都可以做翻一個景觀露台，係唔使擺翻個洗衣機喺呢邊嘅啦。咁目前咧呢個業主咧狀態都係維護得比較好啦，擺咗一啲簡單啲嘅一個家私，不過都可以繼續去使用噶嚇。開間一樣都係3米，樓底高度2.9米，冇呢個雙眼皮，所以咧睇起身咧更加嘅一個開闊啲啊！我哋一個電視櫃啊、茶几啊，咁呢個梳化咧就用唔到啦，太雜啦嚇，可以擺翻我哋嘅房入邊嘅嚇但係呢邊嘅一個電視櫃、茶几咧都係可以繼續去使用嘅，都係好新淨嘅。到時候買翻個電視啦，其實空調都唔使掛啦，真係佢打開呢個門嚟嘅話，好扯風，好涼爽啊！嚟到呢個位置係一個餐廳位啦。咁呢個餐台咧都可以去繼續使用啦，如果唔中意嘅咧都可以換翻嘅。而家嘅餐台咧都唔貴，2000蚊、1500到2000蚊啦，都可以買到一個質素比較高嘅。業主咧都係隔年咗翻嚟度假啦，你睇下呢個燈都未換都係有時候咧帶埋啲衫啊、牙刷、毛巾啊，就過嚟住一晚就翻去啦咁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 OK 噶啦到時候衣櫃咧就到時候鞋櫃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噶啦做翻個細細地嘅鞋櫃，擺翻2到3個人嘅鞋咧，空間都係充足嘅。地板啦，同埋我哋嘅牆面啦，都係比較乾淨嘅。OK， 咁而家咧嚟到我哋嘅睡房區，咁呢邊咧係屬於一個2間房嘅，第一個細房啦，業主係擺咗張1.5米嘅床嚇。呢個床呢個咧都係望出去可以睇得到我哋嘅山景啦。就呢邊有啲冇咩人住，年久失修呢個窗嘅門把手壞咗，到時候咧換翻就 OK 嘅啦咁呢張床咧都係繼續去使用嘅實木嘅一個床啦但係你擺咗嘅話，淨係可以擺個書台啦，就擺唔到衣櫃。但係咧業主都係有翻個漆喺呢邊嘅藍色嘅一個漆。咁呢個主人房咧一樣啦，都係有翻個粉紅色嘅漆嘅之前都係有個空調嘅，俾個插走咗啦。咁呢邊咧一樣都係望出去嘅景觀咧，都係好靚嘅，全綠地嘅玻璃窗。
真係買呢套樓，我覺得咧入邊嘅一個家私啊，唔係重點啊，真係呢個景觀先係重點嚇。因為咧好多業主、好多朋友仔啦，問新南海呢邊嘅1、2號樓咧，都係想買靠西南向、高樓層，望得到咁靚嘅一個田園景觀㗎啦。咁呢張咧係一個米八嘅床，一樣可以繼續使用，都係好新淨啊，米八嘅實木嘅家私。咁呢邊嘅話都係可以擺翻個4到5線嘅衣櫃啦，都 OK 嚇。OK， 咁嚟到呢個洗手間啦。洗手間咧就係冇做一個乾濕翻嚟啦，都係原始嘅交流標準嚟嘅但係有個鏈喺呢度都係可以做得到簡單嘅乾濕翻嚟。全部咧都係之前嘅一個交流標準，同埋咧都係有個窗啦，可以通下風嘅重點咧就係睇下上邊嘅一個情況啦，天花都係好乾爽，冇咩滲水呢啲問題。67同埋69風咧，佢嘅一個廚房咧屬於一個一字型所以咧會比較舒服啲。咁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啦，上邊咧都係有個收納空間嘅。咁而家睇得到嘅咧係因為佢係完全冇換燈泡㗎所以咧冇咁光亮。到時候咧你真正自己住嘅話咧，重新裝修換翻個吸頂燈就 OK 㗎啦。我哋嘅上下櫃爐頭都未開㗎都未煮過飯嘅。下邊嘅話到時候擺翻個洗碗機2000蚊左右夠一個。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啦，擺咗個滾筒嘅洗衣機，呢個咧都係贈送翻俾你嘅可以繼續去使用嘅，都係比較新淨啲嘅。熱水器咧都冇裝燃氣錶咧就裝咗啦。咁呢邊咧都係可以到時候封埋個窗啦，或者係唔封窗嘅話咧，咁樣都係好斜風好通透。不過為咗安全起見啦，仲係封埋個窗會好啲OK 啦，咁而家咧攝影師咧俾翻個鏡頭咧，再俾大家睇下呢層單位。呢套單位優點仲有好多嘅，首先就係佢嘅景觀啦，西南向可以睇得到咁靚嘅一個綠化景觀，加埋咧又係一個邊位嘅位置啦，所以咧都係比較安靜啲嘅，唔係靠馬路住起身會比較舒服啲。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嘅樓層比較高啦，26樓嘅位置67方兩房單位，售價咧22.8萬，單價接落嚟都係3400幾蚊就可以入手噶啦。業主咧保用得咧都係比較 OK 嘅你自己到時候咧簡單置辦啲家私家電啦就可以入住噶啦。咁如果咧你想喺三環去呢邊位到咁靚嘅景觀嘅話咧，可以揀嘅，基本上都係北區呢邊啦，因為呢邊咧先可以望得到我哋咁靚嘅一個田景啦，同埋一個山景，或者咧南區嗰邊嘅話都係有，但係嗰邊咧都係望啲我哋嘅一個3期嘅一個建築物嘅就冇咁開闊嘅一個景觀噶啦。OK， 如果你有中意呢層單位嘅朋友咧，都歡迎掃描上方嘅二維碼加曉晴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或者打電話俾曉晴，用我過嚟睇樓啦。我哋後期都會更新啲實力銀廳更多嘅相片俾大家嘅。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咧，都歡迎 follow 翻或者 share 俾你身邊需要嘅朋友仔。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